Hello，大家好，我係梁家偉。咁坐喺我身邊嘅話呢，就係公屋聯會總幹事招國偉。咁亦都係2025年立法會選委會界別嘅17號候選人。招兄，識你好耐啦，但係點樣都好呢，都一定要做嘅就係，不如咁啊，你自我介紹下自己啊。好啊，家偉好啊，大家都好啊。咁啊就係招國偉啦，公屋聯會嘅總幹事。咁啊今次都參加咗呢個選委會界別嘅選舉，就17號嘅候選人。咁啊先介紹下自己先。咁啊除咗係公屋聯會總幹事之外呢，都係參加譬如房委會嘅委員嘅工作啦，仲有之前嘅劏房小組嘅委員嘅工作。咁啊都會係有參加過一啲嘅電台嘅一啲客席主持嘅節目都有嘅，亦都定期喺一啲嘅報章上邊有一啲嘅專欄嘅文章都會去寫下啲嘅關於房屋政策嘅一啲評論文章嘅。其實招兄啊，你經歷咗啲乜嘢會導致到你想參選呢？家偉都識我好多年嘅，其實我過去都即係冇乜點參加過啲即係任何嘅選舉嘅一啲嘅事情啦，咁可能都係幫助啲朋友去參選多。咁啊，今次點解會參選呢？咁樣其實過去一段時間咁見得到一啲我哋嘅建議啊，關於房屋方面嘅建議呢，都政府都係有接納到我哋嘅一啲嘅倡議，即係都有啲成果嘅，我覺得。咁我自己覺得咁經過咁多段嘅時間，自己又成長咗啦，有啲嘅歷練嘅話，咁啊加上一啲嘅叫做成功推動一啲嘅政策，咁都信心都有嘅。咁今次亦都係喺新選制之下嘅換屆選舉嘅第一次啦。咁都希望喺透過今次當中，特別都係參加選委會界別，1500個選委嚟自5個嘅界別，都係一個社會嘅縮影啦。咁希望都可以用我自己嘅專長啦，或者自己過去一啲關於房屋政策一啲嘅即係建議同埋個理念咧，希望去參加今次嘅選舉，協助翻我哋香港成個房屋嘅發展會好一啲。咁你自己今次係用咩口號同埋一啲咩理念咁樣㗎？我嘅口號呢就叫做凝聚香港共建安樂窩。咁其實有兩個層次嘅。第一個呢，因為選委會界別就1500個人，咁啊嚟自係社會各個嘅階層嘅精英啦。咁希望我嘅理念呢，就係凝聚翻大家選委會對於我呢個嘅理念嘅認同啦。另外就係安樂窩，咁相信大家都會唔反對嘅，個個都想安樂窩安居樂業啦。咁我哋希望就係喺今次嘅選舉當中呢，能夠係可以建立到一個比較優質宜居嘅環境，無論係喺住嘅方面啦，我哋經濟啊或者民生方面呢，我希望可以能夠凝聚大家嘅力量呢，一齊去建設好香港，都係我今次個選舉嘅口號同埋理念嚟嘅。咁當中你有冇話最關注邊3個議題咁樣呢？第一個當然係喺一啲嘅房屋個板塊啦，我自己都係關注房屋個部分。咁當然我希望可以創造一啲譬如話成個房屋階梯，我希望可以更加完善啦。無論係有出租嘅單位同埋自置居所，特別青年朋友呢都成日講希望可以有置業機會，就唔好躺平呢。呢個都係我擺喺心上邊嘅。第二個呢，我相信係經濟發展個部分都比較關心。其實呢段時間呢，都走訪咗好多一啲見面會啊。好多嘅業界或者係一啲嘅界別嘅朋友都有反映嘅，經濟香港呢有機遇嘅，有挑戰嘅。特別可能機遇方面都見到國家都公布咗一個15+5嘅規劃嘅建議啦，都希望喺加強翻香港一啲嘅8大中心，即係更好融入國家嘅大局發展嘅話呢，呢個都係我哋想去推動嘅事情嚟嘅。咁啊，仲有一個呢，就係我自己都睇到，譬如北部都會區嘅發展都係一個好重要。其實政府喺今年嚟講一啲嘅報告裏邊都講到呢，想加快推動咗北都嘅發展。咁我希望我喺呢3個板塊裏邊呢，或者目標都可以去幫助到大家政府一齊去做好件事。招兄，如果你可以成功推動到一件事為全港嘅話，你最希望係推動邊一件事呢？其實我就喺參選前後咧，都聽到唔同嘅朋友或者選委都有反映嘅。我哋希望嗰個居住嘅宜居質素咧可以提升翻。其實2個層面啦，第一個就係即係一啲居住嘅單位，過去政府都好好嘅，咁亦都係封咗底咧，叫做喺一啲即係好細嘅單位度唔再興建。但係都有一啲嘅聲音嘅覺得應該再進一步，再大啲，即係住得更加好啲。
咁啊另外北部都會區頭先都講到嘅，我希望喺呢個北部都會區裏邊，特別係吸引一啲嘅唔同嘅人嚟香港去發展啊，譬如人才專才嚟香港。咁啊，其中一個吸引點呢，會唔會俾佢得住得再大啲呢？即係如果你話一啲即係派細單位，我過去有啲去到內地，去到譬如上海嘅啲朋友，香港嘅單位幾大呢？咁可能有啲即係細到可能200零尺啊咁樣，佢話都有啲覺得好意外啊，因為喺內地其實個環單位可以好大嘅，去到80平方米都有。咁其實香港可能真係嗰個嘅居住嗰個質素要進一步提升，都係我希望可以喺我當選之後推動呢件事。咁其實你截至呢刻為止啦，咁嘅選舉前同埋而家去到呢一刻啦，其實有冇啲嘢你覺得係話都好有趣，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其實今次參選當然好感謝公屋聯會嘅我哋上下一心都支持我參加今次嘅選舉啦。不過都個決定都比較急嘅，啲大家決定覺得都係一個機會喎。咁其實過去我頭先講都比較即係少去做相關嘅選舉，都係政策研究啊，或者協助大家可能一啲嘅工作去推展啦。咁所以喺籌備當中其實好感受好深嘅，都好多身邊嘅朋友啊，我哋嘅前輩呢，相當之支持我，特別嘉慧都支持我啦，亦都過去都好多朋友都係即係睇住我去喺從事相關工作咧，都好支持。無論參選咗之後咧，喺度即係報名之後咧，我收到好多嘅信息，好支持我嘅，呢個好感動大家嘅支持。咁仲有一件事，我諗係最近都發生嘅，其實喺即係有啲見面會完咗之後咧，咁啊即係坐地鐵翻公司去做翻我一啲即係跟住後勤工作啦咁樣。咁啊喺個地鐵上車廂裏邊呢，有個嘅叔叔。望咗我好耐嘅，眼定定望咗我好耐咧，咁我用我係咪啲面上面有啲咩特別嘢咧？咁樣就唔係嘅，咁佢就話：咦，你好面熟喎，咁樣。佢話：你係咪房屋處嘅一啲人員啊？咁樣我話：我唔係，我都係房委會嘅委員啫。咁樣。佢話：我都睇過你一啲 YouTube 嘅影片，因為我都開始咗頻道啦。咁啊都好好喎，都希望係你當選啦，希望可以幫助到香港。雖然佢唔係我嘅選民。唔係選委，但係我好多謝佢嘅支持，因為我嘅工作原來都係喺不知不覺都幫到好多朋友，可能有啲嘅資訊嘅發放啊，或者分析咗一啲事情等等啲個案嘅跟進呢，都幫到大家嘅話，其實我好開心，即係今次參加今次嘅選舉裏邊一個嘅即係有趣嘅事情，或者係難忘嘅事情。咁你覺得點解選民要支持你，要選擇你呢？而當中你有冇啲咩承諾可以承諾翻俾啲選民同埋全港嘅市民呢？呢個都好好嘅，都係好多朋友都問咧，即係有咩特點啊，或者有冇啲咩嘅取勝之處呢？其實我嘅口號正正反映咗我嘅工作嘅作風同埋我嘅即係態度。我覺得喺選委會界別裏邊係我哋有50個候選人啦，40個當選，其實係嚟自唔同嘅界別嘅一啲精英嚟嘅。無論邊個當選都好，我覺得係大家一條心。一齊想做好我哋嘅工作，為咗香港去發展，為咗大家國家嘅發展，所以個心都係一致嘅。所以我嘅政綱裏邊咧，凝聚香港呢個係我好重點擺喺度。我希望透過喺今次嘅參選啦，喺接觸咗唔同界別嘅選委呢，我係好感覺大家係有一個好強烈嘅心，一齊去幫助香港去發展。所以我亦都係希望喺今次裏邊係凝聚大家咁多個選委。聽翻各界嘅一啲意見，或者大家想要嘅一啲可能困難點啊，或者係一啲想要發展嘅一個地方，凝聚翻大家。特別希望透過喺房屋嗰部分，大家一齊去做好我哋好重要嘅住屋工作，即係住屋嘅問題。我諗過去一段時間喺即係國家領導人嚟香港都有調研啦，都有三番四次講一啲關於房屋嘅問題，譬如個別劏房啊，或者係住好啲呢啲。我諗唔單單淨係阿偉一個人本身嘅事情，即係大家一齊都會關注，或者係需要一齊去合力去解決嘅。所以我正今次就係希望透過選委會界別選舉，提出咗我哋嘅凝聚香港同埋共建安樂窩好緊要。安樂窩唔係淨係阿偉去做得到，係一齊去建立一個安樂窩喺民生經濟同埋呢個嘅規劃上邊咧。我希望呢個嘅信息都可以俾到大家。我嚟緊立法會當選成功嘅話呢，希望喺議會上面同各個唔同嘅，無論係邊個黨派議員啦，或者係一啲嘅界別嘅議員都好，我哋係一齊去合作，去共事去做好香港嘅事情。
嗱，最後啦，有冇啲咩説話想同翻你嘅選民講呢？咁啊當然希望各位選民呢就可以投票支持我啦，17號嘅候選人招國偉。過去一段時間我自己都喺房屋嗰個工作，其實都有大家都見到喺媒體上面見到我啦，亦都有建議。有理有節有利咁樣去做一啲嘅推動嘅工作，希望大家可以係對於我一個信任啦，一個專業或者係一個理性同埋團結嘅角色去或者態度去做一件事情。但更重要嘅，希望大家喺10月7號呢出嚟投票去支持今次嘅選舉，因為今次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選舉啊！因為喺我哋新選制之後一個嘅一換屆嘅選舉。我哋而家經歷緊一個呢，係好多選委或者係市民都講到一個，我哋喺香港成為咗一個嘅經濟轉型或者係社會轉型嘅階段，好需要大家出嚟呢去表達意見啦，支持我哋今次嘅選舉，令到我哋可以同國家去一齊去共事啦，或者一個嘅用個大局嘅話，可以一齊去做好呢個工作。一國兩制要靠大家一齊去經營同埋去實踐嘅，所以希望大家10月7號投票之餘，都可以去投票阿偉17號嘅候選人，選委會界別嘅一個嘅候選人啦。好啦，大家記住啦，12月7號呢就係2025年立法會換屆選舉，希望咁多位呢睇到呢條片嘅你或者身邊嘅人呢，一齊出嚟投票啦。好啦，咁就非常之多謝趙兄，係啊，咁多位下次再見，拜拜。